喂，大家好，好耐冇見啦。咁啊，2、3年我哋差唔多，原來冇出片。咁啊，點解咁耐冇見呢？咁樣，咁啊，啲人問我喂係咪有事啊？咁樣，咁啊，OK，冇事，身體都健康。咁啊，大家知我撈邊行㗎啦，係咪？咁我科咯就係成為歷史嘅塵埃啦。咁啊，個人都灰灰地啦。咁啊，再加埋啲新法例咁厲害啦，咁都要冷靜下，安全睇睇景咩料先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就咁耐冇出片啦。咁啊〜因咩事又出翻嚟，試下拍片咁樣咧。咁啊，其實近排睇咗2套戲，都有啲 feel 嘅。咁啊，第一套咧就係《飯戲攻心》啦。咁大家都有睇啦，係咪？咁啊，入邊都有個 part 都講得幾好嘅，就話其實喂，行遠啲睇遠啲，可能有啲好嘢會發生㗎喎，係咪？即係唔使下下守住個叉燒爐同埋個舊叉燒啦，係咪？可能行出去好似子華神最尾揾到阿明晶姐姐咁好嘅對象咧，係咪？放心啊，老婆，我唔係講緊我出去揾新對象，我係講個比喻啫嚇，OK，即係試下新嘢係嘛，行得出去冇壞嘅，just try it 係咪？咁啊，第二套啦，就係呢一個嘅正義迴廊啦。咁呢套咧就難入口啲嘅，因為18禁噶嘛，係咪？18歲以上先入戲院睇嘅。咁啊睇完咧就竟然發覺，喂，入邊有啲小情節咁樣都擺到落去，夠膽擺落去，仲出到街喎，有啲料到。咁有睇嘅朋友都知道講緊乜㗎啦。咁啊睇完之後咧，就加埋就令我覺得，喂，其實即係我都仲可以試下，可以拍下片啦，係咪？橫掂我自己都中意做呢樣嘢啦，why not 係嘛？咁啊，既然我哋科目嘅嘢就唔講咁多啦，咁啊就做翻我嘅即係不嬲做開，又都最中意做嘅嘢就係咩啊？試新嘢，學新嘢。同埋經驗下啲嘢啦，咁啊，所以嚟緊咧，我對自己有啲嘅目標嘅，就係2023年咧，每一個禮拜就出一條片最少啊，OK，咁啊，希望都可以 keep 到呢個 promise 啦。咁啊，大家如果中意嘅話，等陣間咧就記得好似啲 YouTuber 話齋係嘛，咩 like square 咩 square 黐線 like share square 同埋 subscribe 㗎，OK，咁啊就。尷尬就唔好 share 啊，起碼得 like 下，咁多年冇見係咪？俾下面啊嘛。好啦，咁啊拍啲乜鬼嘢咧？第一炮咁啊，大家見到我背影喺度喐下喐下嘅乜鬼嘢咧？就係我哋嚟緊哇 hit 到爆炸嘅 OpenAI 呢一間嘅公司啦。咁因為咧佢出咗一個新嘅軟件啊，好澎湃嘅，一出啊幾百萬，有我諗而家都成千萬人咧係用緊呢一個嘅 software 噶啦，就係叫做 ChatGPT 啦。咁啊 ，Optimizing Language Models for Dialogue，即係一個聊天嘅一個嘅，你當係聊天機械人啦。咁你可能會話啦，喂，咁成日都用㗎啦，我哋都嗰啲銀行服務嗰啲聊天機械人問嚟問去都係俾啲罐頭答案，我哋都唔係即係個人性化好低嘅。咁但係呢個唔同，呢個就係嘗試咧係做到好似人嘅感覺俾你咁樣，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咧？俾你感覺係真人嘅對答一樣啦。咁啊，俾個感覺係咩咧？做到70%到啦，咁啊，等陣會 show 俾你睇嘅。OK，好，咁啊，開一開翻先。咁啊，話時話啦，呢一個嘅軟件咧，最新融資都去到幾百億嘅美金㗎啦，最新個 round 啊，咁都有啲料到啊，真係。好，咁我就整翻細嘅死人樣出翻嚟先，係啦，咁啊方便大家見到我啲反應咁樣啊嘛，係咪？會，好，搞掂，開波。好啦，咁啊幾樣嘢 show 俾大家睇，咁我總結咗幾個嘅功能咧，我覺得係幾有用嘅呢一個軟件。咁啊第一個係咩咧？就係一個百科全書啦。咁啊類似 Google 嘅，不過 Google 你大家都用過啦。你 search 完之後係要俾一站網址你自己撳落去，去完個網站之後咧，你要再分流又睇唔同嘅頁數咁樣噶嘛。咁但係呢個就唔同，呢個就你問乜就答乜，直接快靚正。例如我問佢，喂，咩叫 quantum computing 啊？近排好興講嘅量子電腦，哇大佬好似蟻俠嗰啲咁樣咧，又話咩量子溝通咁樣咩嚟㗎咁樣，咁啊佢就咧，我叫佢俾啲簡單嘅答案我啦，咁啊真係俾咗我，咁啊都睇得明嘅。咁啊英文如果唔係咁好咧，喂轉做中文咧，我就叫佢轉做香港中文啦，即係話起碼繁體字先啊嘛，睇得舒服少少係咪？慣咗啊嘛，咁之後咧。又俾到你嘅喎，咁即係話大家唔緊要啦，英文、中文照問都得嘅，佢中英文都對照到俾你。咁另外啦，近排睇新聞咧又講呢一個 fusion energy 喎，即係呢個咩啊？即係呢個核聚變啊，核聚變一個嘅成功案例啊。咁我就問佢咩鬼嘢嚟㗎？咁樣又俾簡單答案我啦。即係話其實
然之後就問佢啦，邊個國家有最先進技術啊？咁樣佢又講到啲項目俾我聽。咁當然就唔係話好深入啦，呢個就咁你會再追問佢咧，俾多啲新嘅料俾你嘅。咁即係話咧，其實咧呢一個嘅百科全書功能咧都係做得幾好嘅。特別你問一啲深嘅 terms 咧，佢會好簡潔地答到俾你嘅。頭先嗰兩個都算深啦，話量子電腦啊、量子力學同埋呢一個核聚變咁樣，大佬你試下問下街邊啲朋友邊個話到俾你聽係咪？我都講唔到俾你聽啦，我都上網抄啫嘛。咁另外啦，第二個咧就可以問啲即係簡單少少嘅例子啦，即係例如我仔見到玩緊，佢又走嚟問喎，佢話走去打啦。How do I make a video game 咁樣？我諗住佢 hea 答嘅啫嘛，咁我點知唔係喎？佢個 ChatGPT 即係話俾你聽嗱，你可以咧就整咩先揾咗個 game engine 先係嘛？係咪 Unity 咧？係咪 Unreal 嗱？佢連埋俾你嘅喎 Unity、Unreal Engine、Game Maker。咁我都聽過我個朋友講話 Unreal Engine、Unity 嗰啲都係正嘢嚟嘅，即係唔係吹水嘅。咁之後就叫我仔咧就學啲 programming language C++、Python 呢啲都係好嘅咁樣，就 design 個 game 即係話佢列埋個 step 俾你睇，逐個 step 話俾你聽。咁之後咧，我女就走埋嚟啦，又話喂 How to draw a Batman 咁樣，點樣畫蝙蝠俠咁樣？我諗住話佢會點答咧咁樣，咁佢求其嗱佢就係冇得畫俾你睇㗎，暫時，即係佢係對聊天機械啊嘛，佢都係俾言語俾你嘅啫。咁佢就真係 step by step 教你話 start by drawing a circle 啦，好似畫叮當咁啦 ，a head 啦，一個 small oval 一個橢圓形啦，triangular line 啦，畫翻個對稱線啦。兩個眼啦，不斷教你嘅喎，好搞笑喎，係啦，即係話咧，其實咧你問咩咧都係可以做到答到你嘅百科全書，咁快靚正過 Google 嘅，呢個第一點同大家分享嘅啦。咁第二啦，就係做呢個即係你嗰個 Iron Man 嗰個咪個機械人，即係唔係咩 AI 嘅智能嘅系統嘅 Iron Man 咪可以，你問佢咩佢幫到你嘅係咪？咁呢個有少少似，不過當然係輕騎版啦。咁我試過問佢Jarvis 係啦，冇錯啦 ，Marv Iron Man 我叫 Jarvis。OK， 去完迪士尼玩你就記得佢啦。咁咧，咁我就問佢啦，喂，10週年紀念喎，老頭太太有咩計氹佢開心啊咁樣？咁我就真係列俾我嘅喎，都係啲老土嘢啦，開頭都係啲去啲特別嘅地方啊，係咪求婚嘅地方啊？呢一個食翻餐 romantic 嘅 dinner 啊，寫封情書俾佢啊咁樣啦 ，OK， 甚至咧叫我咧就報一個叫做報啲興趣班同佢dance class together， 學一個 new dance style 咁搞笑嘅，可能呢個外國人中意啲啦。咁我就之後咧咩 surprise party for your wife 咁樣啦，咁就問啦，喂，咁如果我係香港人嚟嘅喎，針對香港有咩做先？你冇俾啲外國嘢我得㗎，我香港做唔到㗎嘛，係咪？我又唔係去旅行。咁佢就話啦，喂，去港島南端維港嗰啲行下街 OK 啦，係咪？呢個係香港嘢啦。咁另外啦，你可以去博物館啦，博物館香港都 OK 啦，係咪先？水療中心做 SPA 啦，係嘛？都有嘅。不過泰國我就玩過男女共浴 SPA，我唔知呢度香港有冇啦。有你話我聽啦 ，OK。不過嗰陣時我拍拖後生嘅時候，而家都OK 諗先 OK。好，另外呢個搞鬼呢個咧佢叫我坐直升機遊覽香港啦。我有個 friend 真係有做過嘅，係啦，一個白鴿轉係2,000-3,000蚊定係4,000蚊，好誇張嘅總之。咁佢叫我坐熱氣球喎，係嘛？咁之後我就下面追問佢啦，喂，老友，香港好似冇得坐熱氣球服務嘅喎，咁佢就兜啦即刻。你係啱嘅，香港目前就冇熱氣球服務，不過你可以諗住去附近地區，例如珠海、廣州嗰度就可以咧就有熱氣球服務啦，係嘛？香港有直升機服務啊嗱，即係佢咧其實有啲位係有啲錯，咁但係佢嘗試兜俾你嘅，幾有趣呢個。咁你頭先佢就話叫我整個之後我問佢，喂，我係窮鬼嚟嘅，我得1,000蚊嘅啫，有咩搞啊咁樣？唔好咁貴嗰啲好唔好啊？咁佢就叫我例如自己煮翻餐特別嘅晚餐俾佢啦，去野餐啦，去免費博物館啦，去散步啦，自製手工揀精製禮盒啦咁樣啦。咁我就特別針對一樣嘢，整禮盒咁犀利，咁我就問佢啦，喂，我得1粒鐘啫喎，咁點整禮盒啊？咁佢就好搞笑嘅，佢就話嗱，你首先買一個紙板禮盒先，之後就自己貼啲嘢上去咪得咯咁樣。咁下面就懶係詳細咁好多個 step，都係只不過係咧係貼啲嘢上去咁解嘅啫。
咁我就以為佢教我點樣整個紙板禮盒啊嘛，係咪？咁我可能會之後再追問佢啦。OK，咁即係話咧，其實咧佢嗰個對答啊，可能有啲漏洞位出現嘅。咁你追問佢之後咧，佢真係好似人咁樣嘗試兜佢嘅喎，兜嘅喎，呢個幾搞笑。咁但係都幫到你 brainstorm 到一啲咧，你嘗試諗啲 idea 嘅嘢嘅。咁例如就一個啦，就我又試過問佢，喂嗰個去日本旅行啊，有咩地方係 OK 㗎咁樣？啊唔係呢個，等先啊呢度係啦。帶老婆兩個仔女去旅行有咩高招啊？如果去 Tokyo 咁樣，咁佢就迪士尼啊，呢一個水底世界啊咁樣啦。咁都係即係話以前我哋要，而家網上都有嘅，不過就係啦。不過又係慳翻啲時間先啦。咁另外啦，我就叫佢喂俾個中文我啦，咁樣佢就俾到我嘅，直情俾埋 day 我係嘛。咁我遲啲可能咧就會試埋咧俾埋交通路線我，咁可能都俾埋我㗎啦嚇。咁都正路嘅啲嘢都。海洋公園啊、東京塔啊、秋葉原購物區啊，同埋解埋有啲咩睇嘅嚇，咁都幾有趣嘅。咁即係話咧就做埋你嘅私人秘書，幫你安排旅程等等嘅。OK，咁啊第三啦，我覺得就即係我覺得比較有用一啲嘅，特別係後生嘅你讀緊書嘅你添啦，係咪可能係？或者我自己有時都唔識啲嘢都要問佢嘅，就係咩咧？就係做小老師啦。咁啊比較上震撼嘅係咩咧？我自己。就係呢一個，即係咧我就試過咧就將一條 Cam 嘅 MC 題目，咁啊就 copy 啦。呢個係公開試 level 嚟㗎，老友。咁啊擺落去，我諗住佢喂求其咪俾埋 A 啊 B 啊 C 啊 D 啊我係咪？唔係喎，佢係話逐個可行性解俾我聽點樣做，點解做到，所以答案咧就係 D 啦，2、3就係啱㗎啦咁樣。即係話咧佢教你個 MC 喎，唔係俾答案你啫喎。你睇翻啲教科書，喂佢啲 MC 答案大部分都係準俾答案你啫嘛 ，step 都係唔冇咁詳細啊嘛，係咪？嗱就例如呢個啦，數學題，佢成個 step 係教晒你嘅，係有文字又有次序有論述，哇詳細到不得了，我都嚇一嚇，即刻詳細到你望一望，有一條文字題，佢教埋點做嘅。咁我就睇唔明喎，我雖然考英文試咁，但係我中文差，喂幫我譯翻個中文啦咁樣，咁啊直俾咗你㗎啦。OK，咁你打譯做香港中文啊，或者繁體中文就俾繁體你，睇下你中意邊種都得嘅，冇乜所謂。咁即係話做埋個小老師，係教你點樣做埋補習老師添，隨時喎，呢個真係正。咁另外咧就我試過叫佢幫我改下 grammar 嘅，咁大家知我英文唔係咁好啦，係咪先？英文差，特別細個嗰陣時候啦，而家好少少啦。咁我就試過，喂，你幫我改呢篇文咧咁樣。咁我就俾一篇短文佢啦，即係之前我自己求其撩過下咁樣嘅。咁我就叫佢幫我改一改 grammar，佢真係改俾我嘅喎。即係例如呢度啦，strongly suggest you make one of your own and stick to it every day。咁佢有幫我改嘅，我記得係。strongly suggest you make your own plan, stick to it every day。嗱 ，make your own plan 就改咗上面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啲 at 啊變做 in 變咗 at 啊，呢啲都係咧佢有幫我改到嘅。咁即係話咧，即係話其實可以咧，你可以用嘅時候咧，就係自己作篇文。有時你咪即係揾老師要改英文作文咧，係嘛？額外揾佢噶嘛要。咁啊，補習都係話有時係標榜除咗啲 skills 之外咧。就話幫你有個批改作文服務咁樣噶嘛？喂，而家其實免費喎。當然啦，有啲服務係出面有 Grammarly 嘅都係唔係好貴嘅啫，網上嗰啲。咁但係呢個係再快靚正，又唔使錢啊嘛，呢個犀利啊嘛。OK，咁呢個第二點啦。咁啊第三點啦。咁啊即係我自己有啲再渣啲嘅時候，英文喂即係有時點樣作啊，其實都唔知點作噶嘛，係咪？咁我又試過咧，就話喂俾條題目佢，你幫我作得唔得咧咁樣？例如呢個咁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公開試題目啦，咁我又係抄翻嚟啦。咩 Star Fairy 叫佢整400字啦，扮訪問2條友咁樣。喂，佢真係即刻作俾我喎，講緊幾秒鐘之後嘅事嘅啫，係嘛？就可以開始作俾我啦，工整詳盡，係嘛？又真係作到2個俾我啦。嗱 ，Miss Chan 係點點點 long time Star Fairy employee 啦，係嘛？Miss Wong 嘅 frequent Star Fairy rider 啦，咁啊有晒。一定 grammar 一定啱啦，一定好過我哋啦，係咪先 ？OK，咁另外啦，又試第二份咧都一樣啦，做足晒嗱，叫佢寫信咧，佢俾到寫信俾你嘅
咁當然呢度唔係叫你即係有功課就咁打落去就咁做，咁啊唔使自己做，咁啊嘥晒啲機會練習啦。咁啊絕對唔好嘅，係咪先？咁啊係講緊咩啊？就係話有時你嗰段想，我諗我點寫嗰段冇乜 idea 喎，咁啊揾佢幫下手，咁啊學佢嘅 style，或者係咧將佢個做咗基礎再轉一轉咯，係咪？咁之後咧我就再試嘅，試第二次咧好有趣喎。佢嗰啲嘅嗱題目一樣㗎，又係 style theory。咁啊就係佢有一個都係差唔多嘅對象嚟嘅，訪問對象 employee 40年啦。咁但係第二個咧變咗第二位嘅，佢訪問第二個 Miss Lee 咁樣嘅。咁即係話其實佢可能每次個答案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喎，好搞笑嘅呢個位有，即係話佢唔係完全全部一樣嘅，有少少唔同，但係脈絡都係似嘅。OK， 咁例如啦，你可以叫佢喂幫我嗱，嘅即係試俾你睇啊嗱，即係例如作完之後啦，make it more funny， 咁睇下撈幾耐先啦嚇。OK， 咁啊撈啦，今次耐啲喎，係開始啦。咁佢就會將頭先我哋篇文咧，即係佢俾我篇文啊，就會咧係嘗試分離少少嘅。Looking for a cheap, romantic and slightly dazzling way to see Hong Kong。即係嗰個對答會生動少少啦。你見到第一炮已經係例如呢度啦 ，as you bob up and down on the wave， 即係喺個浪嗰度拋下咧 ，try not to spill your coffee。試下唔好噴你嗰啲咖啡出嚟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佢係可以咧就住你嘅需求咧係分離啲嘅，或者你可以話唔該整到好似Harry Potter way 咁樣啦嚇。OK， 即係好似 Harry Potter 寫咗 style 咁樣都得唔得啊？咁樣都可以嘅喎。咁呢個咧就幾有趣幾好玩嘅。咁啊特別幫到啲即係工作繁忙啲人啦，係嘛？幫我整篇廣告啊，俾啲料佢幫我寫啊。話時話俾啲料佢咧，我就試過一樣嘢。中文咧咪有時會即係問中文英文都會嘅。唔得啊 ，quantum computing 呢個係啦。中文嗰度咧咪有時俾啲料你資料1、資料2咁先叫你作文嘅。咁我又試下佢得唔得喎？即係話要跟住個資料，俾咗個資料佢先。唔好你唔好憑空作啦，你俾咗啲料佢先，跟住資料1、資料2嘅要求基礎嚟到去作篇文啦咁樣。咁得唔得咧？又得嘅喎，佢真係作到俾我嘅喎嚇，又真係用翻啲資料俾我。不過嗱，因為中文試佢個長度係有啲問題嚇，我懷疑佢中文因為嗰個唔知係咪佢嗰個 training 嗰個咧就比較弱勢啲，冇英文 train 得咁好啊。佢 AI 嗱 AI 要 train 噶嘛，不斷訓練噶嘛，咁都暫時嚟講中文咧嗰個深度長度都係爭少少，呢個都係有問題。呢個係 OK。好啦，咁啊講完三大呢一個嘅功能啦。咁第一個百科全書啦，第二個就係你個秘書你個 Jarvis 啦，第三咧就係呢一個嘅直情嘅老師啊，教你咩科都得嘅，你問咩都答到你，非常好解釋得。咁啊，但有啲咩嘅限制嘅存在？除咗頭先我哋所講嘅之外咧，咁第一個啦，就係我就試過問佢，喂罪案率香港邊區最高啊？咁樣佢就話喂，好抱歉，我咧就俾唔到你啦。咁因為咧，我係嘅數據截至於2021嘅啫，係冇發訪問互聯網嘅，即係話而家佢個限制，因為試用版嚟嘅，佢就 stop 咗喺2021先。咁我就上網 check 過咧，佢個 code 佢個容量其實唔係好大啫喎，佢係100 G 到嘅啫喎，佢自己成嚿嘅知識體系都係。咁其實可以就做咁多嘢都好犀利啦。咁但係咧佢就咧上唔到網，睇唔到最新嘅資訊，所以呢個係限制1嚟嘅。咁另外個限制啦，既然佢嗰個資訊又唔係咁全面啦，咁其實佢係咪真係咩都知嘅咧？咁樣咁其實又唔係嘅喎。咁我試過咧叫佢幫我寫篇演講稿，講關於咩正面價值觀咁樣嘅。當然俾到我啦，2分鐘咁樣。之後我就話嫌佢短得滯，俾個長啲咧，俾個5分鐘咧。咁亦都唔係好夠5分鐘嘅，但係都長咗啦叫做。然之後就叫佢加啲實例俾我啦，佢又加咗個咧。2012索馬里跑者奧運會嗰個嘅事例俾我嘅，咁啊都幾好喎，係嘛？呢個都唔係限制啦。咁點解你講限制咧？咁樣咁因為咧，我就最尾就問佢啦，我就話：喂，不如咁咧，我啲聽眾係中學生嚟嘅，假設
佢哋中意日本漫畫嘅，可唔可以交個日本漫畫嘅例子講堅毅啊咁樣？佢就話嗱，咁 OK 嘅，我就幫你揾咗啦。海賊王咧就 Luffy 咧最啱啦，因為咧佢就諗住做海賊王啦，打好多強敵啦，先做到海賊噶嘛，係咪？咁啊，所以咧就啱啦。咁我心諗好嘢喎，咁都俾你都啱啊。Luffy 我都有睇噶嘛，係咪？都係啱講堅毅嘅，係咪？咁我就問啦，喂，你幫我選一個 Luffy 經歷裏邊最能夠反映堅毅嘅例子俾我嚟，老友。咁佢咧就我咗啦，即刻嗱，你睇下佢寫咩咯？在追捕海賊王之王路夫嘅過程中，遇到一個叫海盜拇指掌嘅強敵。咁我睇咗咁耐漫畫都冇聽過呢一 part 情節，同埋我心諗路夫咪就係 Luffy 個譯音，第二個中文名，搞乜鬼啊你咁樣？咁就問佢啦，喂，呢個情節好似漫畫裏邊冇㗎喎，阿 ChatGPT 你邊度揾翻嚟㗎呢個情節？咁佢就答我啦，喂，你好，好抱歉造成困擾。呢個情節其實漫畫裏邊冇嘅，係我為咗更好地回答你問題自行構思嘅。話即係咩啊？即係佢識講大話嘅喎，原來，或者佢誤會我題目喎，可能係嘛？即係話佢自己作個內容嚟喎，扮係 Luffy 嗰個劇情俾我，真係搞笑。咁佢就碎我咩咧？佢就話佢又嘗試兜啦。嗱，你不如用翻啲真人啦，真人好啲喎，例如 Bill Gates 啊，嗰啲人啦，咁啊仲好啦。或者你講自然災害點重建咪仲好啦，係咪先？咁我就話我唔係，我係呢個漫畫嘅，俾個真嘅俾我啦咁樣。咁佢又講啦，又講嘅喎，就話喂，其實 Luffy 和佢海賊團隊在海軍海戰中遇到艾斯這個強敵。我心諗哇，你都作得幾誇張。艾斯大家都知道係阿 Luffy 嘅大佬嚟噶嘛，係咪阿哥嚟噶嘛？變咗海軍喎，係嘛？喂，咁我就話啦，喂，艾斯漫畫中嘅路飛個阿哥 brother 唔係海軍喎，你點揾料㗎？佢就話又好抱歉啦，係自行構思嘅啫。即係原來佢咧係有講大話嘅壞習慣嘅。OK，當佢唔知嘅嘢嘅時候，咁大家要睇路啦。即係話其實佢一啲好嗱，佢又係可能呢個可能性就係咩咧？就我中文問佢。OK，我未試英文問佢，可能佢英文個藍本 train 得好少少。咁但係咧，大家用中文問嘅時候咧，睇路啦。佢可能唔知啲嘢會講大話呃鬼你嘅，因為佢仲係扮係人嚟噶嘛。OK，可能佢學咗人會講大話呢一個壞習慣啦。OK，好，咁我就問佢海賊王嗰啲最尾嘅資料啦，有啲都係錯嘅，咁所以呢個就睇路啦。OK，好，咁最尾啦，講咗都好耐啦，唔好意思。咁咧就問佢啦，喂，其實你認為，我就問佢最尾，大家都擔心呢樣嘢噶嘛？之前我拍片都講過啦，幾年前，有咩工作係唔會被 AI 取代嘅咧？啲學生揀科係嘛？有啲人未有 idea，就希望揀啲科目將來唔會被你 AI 取代啦，係咪先？咁佢答咩咧？佢就話啦，如果你係有啲需要創意、人類判斷力、創意、情感關懷工作咧，就唔會被 AI 取代啦。例如哲學家啦、心理學家啦、社工、小學教師呢啲啦，與他人交流活動嗰啲咧，都係唔係好有可能俾人哋取代嘅。咁佢竟然就寫餐廳服務生啦。咁可能因為外國有啲侍應係需要同人哋傾下偈、吹下水嗰啲啦嚇。咁香港就唔會噶嘛。咁所以你見到香港啊、內地嗰啲咧，就已經係咩啊？送餐機械人啦，係咪？咁我就心諗都係嘅，呢個位就係咩啊？就係話你諗下，有啲嘅工作係需要咧主動地去同嗰個受助者或者受眾咧係情感交流嘅。你要估佢有啲咩需要嘅話咧，AI 未必暫時係好強勢啊。即係你輔導主任，你見到個學生有少少唔開心個樣係嘛？咁你咪過去問下佢咩事，打蛇隨棍上係嘛？就住佢講啲日常生活細節，問多兩問啊。又問啲唔好咁尖銳嘅問題住啊，等佢覺得有安全感先啊咁樣。即係你會用呢方面嘅專業去做噶嘛？咁暫時嚟講，呢方面工作都係安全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未來啦，係嘛？呢個 cam 咁樣對住我，已經做到 facial recognition，就已經知道我個眉啊、個眼球點喐，就已經估到我咧係有啲抑鬱趨向啊，有啲咩邊方面需要啊，咁啊另計啦。因為大家都知有啲穿戴裝置咧，係嘛，已經可以 test 到你心跳啊。皮膚有幾多 percent 嘅濕度汗嘅呢啲咧，可能數據上已經可以估到你嘅情緒㗎嘛。咁將來呢啲位咧就可能會被取代，不過暫時應該冇咁快嘅，係啦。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個佢安撫大家啦，叫大家揀啲工作咧係唔會被呢一個 AI 取代嘅工種啦，即係人與人交流比較多啲嘅地方。或者你可以做咩咧？就係有啲嘅工種啊，其實係用 AI 方面好多噶嘛。例如你寫 program 啊。你可以叫佢寫 program 嘅喎，而家網上好多人做噶嘛，係咪？
咁你咪慳咗好多時間咯，慳咗成60-70%，你係負責改錯嘅啫，或者針對佢嘅建議再加強嘅啫。咁你嗰個基礎嗰個時間就慳翻好多。咁呢都可以諗諗嘅呢方面。咁所以見到最尾咧 ，Microsoft 啊，原來佢係其中一個早期投資者。咁啊已經咧係嚟緊咧放風就話可能會咧，呢個係網上啲 news 盛傳啦，就話將 ChatGPT 咧就 GPT 咧就加落去佢嗰個 Bing 嗰個嘅 search engine 度。咁所以 Google 咧都幾大鑊嘅。如果你諗下加落去嘅話，咁但係咧佢點加？當你 miss 咗人哋嘅網站，但係攞佢啲料喎，咁嗰個網站擁有者會唔會告你侵權咧？因為而家 Google 你係 search 完之後去佢個網站啊嘛，咁你咪帶嚟流量俾佢啊。但係呢個唔係喎，呢個係直情攞佢網站啲料化為佢己用喎。咁呢個嗰個版權問題點搞咧就未知啦。咁但係起碼嗰個嘅功能上，我諗好多公司就會揾 OpenAI 合作，就係加強佢嗰個嘅人工智能嘅對答，咁啊減低嘅 customer service 嘅真人嘅人手咯。呢個就可以嘅，因為你只要咧將你公司所有嘅資料、內部資料俾晒佢咧，佢可以好有效地話到俾 customer 知嘅，嗰啲顧客知。好啦，咁另外啦，仲有單有趣資料啦，咁咧就係紐約市嘅公共學校啊，就 ban 咗呢個 ChatGPT 喺一個 system 度。咁啊，因為驚啲學生咩啊，就係作文就唔作，咩鬼都問佢，就 copy and paste 就算數咯嚇。咁但係呢個翻屋企可以做噶嘛，係嘛？咁所以大家其實未來都好難係避免呢一個咁樣嘅越嚟越多工具幫你去完成你嘅任務噶啦。咁但係點樣能夠有效地使用，即係化為你嘅知識咧？咁呢個反而係嗰個重要嘅地方咯。如果你下下齋抄嘅咁啊，幫唔到你啦，係咪先？好，咁啊，今日講嘅咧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大家幫幫手啊，即係咩又嗰句有咩 like and square 唔係 share subscribe 啦。OK， 好。咁啊，如果有啲咩題目想知嘅話咧，或者想了解下咧，都可以即係揾我傾下咧，想咧都可以留下言咁樣嘅。OK，咁啊，7日後見啦喎。好，新年快樂，係咁先，拜拜。